大家好，我係 Wilson，歡迎大家嚟到澳洲香港人頻道。幾年前咧，我為大家做過一集咧，就係點樣攞澳洲嘅 pension 啊。咁啊，而家時間過咗啦，法例有少少轉咗啊，銀碼亦改咗喎，所以我覺得咧係時候咧同大家做一個 update 啊。好啦，咁長話短説，我哋先嚟睇睇咧最新銀碼係點樣。單身嘅話咧，每個人每2個禮拜咧，佢個 basic rate 咧就係1047.1啊。咁但係如果係兩夫婦咧，銀碼就 drop 到去789.3啊，即係話兩夫婦咧最多可以攞到1578.6。但係如果兩夫婦當中咧係要分開住㗎，因為係疾病嘅緣故咧，咁佢嘅 expenses 就多咗啦嘛，所以咧係每個人咧都可以攞翻單身嗰個 rate 1047.1。咁除咗呢個 basic rate 之外咧，佢哋仲有呢個 pension supplement 嘅。咁 supplement 啲乜嘢啊？就係佢哋啲水費啊、電話啊、internet 啊、啲藥錢啊等等啊。咁啊，單身係83.2啊，每2個禮拜。couple 嘅話咧，就每人咧就係 drop 到去62.7啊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係因為病嘅緣故分開咧，亦係每個人可以攞翻呢個單身嗰個數目。好啦，咁佢哋唔單止有呢個 basic 嘅 pension supplement，佢哋都有呢個電費嘅 supplement 嘅。單身嘅話咧就係14.1，couple totally 咧就係21.2，咁所以咧加埋咧，每一個人每2個禮拜咧係可以攞到1144.4啊。如果 couple 嘅話咧，每2個禮拜咧係可以攞到1725.2。咁梗要符合乜嘢資格先可以攞到呢個 pension 咧？咁咧要攞呢個高齡退休金咧，咁大家都想知道咧有咩條件啊？咁啊分別係過4關嘅。咁頭嗰2關咧就好容易嘅啫。咁第一就係話有個年齡要求啦。咁第二咧就係你喺澳洲咧所住嘅時間咧係有要求嘅。咁第3咧就係話你本身手頭有幾多物業啊，唔可以超過某個限度。咁第4咧佢都仍然準你做嘢嘅嚇，但係咧你嗰個 income 咧唔可以多過某個數。咁接住落嚟咧，我就逐樣同大家去解拆。咁喺年齡方面咧，係要到達67歲嘅，夠年齡都未得嘅喎嚇，仲要你喺澳洲居住嘅期限咧，你起碼要有10年嘅，而當中咧起碼有5年咧係連續嘅，即係唔可以斷。咁另外咧就對於一啲寡婦咧，如果佢個先生咧未過身之前咧，佢哋兩公婆都係 PR 或者係 citizen 嘅話咧，當個先生走咗之後咧，咁嗰個太太咧去到達就67歲咁啦，咁佢咧唔需要等10年嘅嚇，呢度嘅要求咧就係只需要去住咗2年就得㗎啦嚇，咁啊好奇怪喎，佢淨係準寡婦係可以咁喎嚇，即係如果話個太太先去世咧，咁個先生咧就冇呢個2 years 呢一個咁樣嘅 allowance 嘅喎。好啦，咁好多人會問咧，就係話我可唔可以喺海外退休咧？我話夠年歲啦，咁但係咧我啲仔女住喺第二個地方，我想去同佢哋一齊住咁樣，咁咧係得嘅。咁嘅要求咧呢度要睇啦。咁如果你離開澳洲超過6個禮拜嘅話咧，你就 inform 呢個 Centrelink 啊，係一個部門嚟嘅。如果你離開澳洲超過26個禮拜，即係等於半年嘅話咧，咁咧你想攞到 full pension 咧個條件就係咁樣。你需要喺澳洲起碼住咗35年，咁如果你冇住到35年嘅話咧，咁啊佢會慢慢同你計數啦。咁另外咧就係話，對於嗰啲長者啊，佢住喺海外嘅話，如果佢嘅年紀咧係超過80歲嘅話咧，咁政府咧就會每2年咧 send 一張叫做 Proof of Life Certificate 俾佢哋嘅，即係要佢哋咧去填咧寄翻嚟澳洲呢個部門嗰度啊。咁啊，如果收唔到嘅話咧，政府會再 clarify， 都冇人答嘅話咧，咁咧呢個 benefit 咧就會斷㗎啦。咁呢度補充第4點咧，就話如果嗰人離開澳洲超過6個禮拜嘅話咧，咁佢電費嘅 supplement 就會冇㗎啦。而嗰個 pension supplement 咧就會由單身嘅83.2咧，就會跌到去個 basic rate 就係28.9，couple 咧就係47.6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睇呢個資產審查一部分啦。個 good news 咧就係咧，自住嗰間屋咧係唔計算在內嘅，even 你幾千萬咧佢都唔計你嚇。咁啊，除此以外咧，所有嘅資產喺澳洲裏邊同埋喺海外咧都會幫你計嚇。有啲計唔掂數嗰啲咧，浮動嗰啲咧，就 Centrelink 同你去估值。咁咧有啲人咧就有自住屋，有啲人就係冇自己間屋嘅嚇，可能某種原因咧一路都冇買屋。咁冇自住屋嗰啲人咧，佢個資產上限咧又可以多啲嘅，因為佢嘅使費多啲啊嘛。
有自住屋嗰啲人咧就使費少啲嘅。好，咁喺呢3個大前提之下咧，我哋就睇下嗰個銀碼咯。單身嘅話咧，佢嗰個資產上限咧就係31.4萬啊。如果冇屋嗰啲人咧就56.6萬啊。如果係2個人 couple 嘅話咧，就唔理你乜嘢情況啦啊。有屋嘅 couple 就係47萬，冇屋嘅 couple 就係72.2萬。好啦，如果你嘅資產係多過先頭嗰個數目，係咪就係攞唔到錢咧？又唔係嘅啊，因為咧呢個銀碼咧係代表咧你可以攞到 full pension。如果你突咗章嘅話咧啊，每超1000蚊咧，你嗰個 pension 咧就會減3蚊，咁一路係減落去。咁如果係咁樣計嘅啊，單身嘅人咧，你嗰個資產去到幾多，你先至呢1蚊都攞唔到咧？對於有屋嘅人咧，佢就係69.5500；對於冇屋嘅人咧，就係94.7500。咁對於 couple 嚟講咧，有屋嗰啲咧，佢就係104.5500啊，冇屋嗰啲咧就係129.7500。咁你去到呢個銀碼咧，就係嗰個極限啦。超過咗咧，你就1蚊都攞唔到啦。咁有一樣嘢要留意咧，就話對於 couple 嚟講咧，佢係2個人嘅總資產加埋一齊計嘅，就唔係逐個分開計嘅。咁跟住咧，大家想知道咧，就係話喺呢個資產測試裏邊啊，佢究竟測試你啲咩嘢咧？邊啲嘢係要 count，邊啲係唔使 count 嘅咧？咁咧就第一咧就係話你嗰個自住物業咧，佢係唔會計算在內嘅。但係咧第二個點咧就係話 even 係你嘅自住物業喎。裏邊嗰個 home content 咧，嗰啲嘢咧，你嘅家私啊、其他嘅首飾用品啊、其他嘅古董啊、畫啊嗰啲咧，就全部都要計嘅。咁啊，而計咧嗰個價值咧，就唔係話你買翻嚟嗰個價喎，而係喺呢一剎那咧 as at 如果賣出去嘅話咧，嗰個價值啊，咁當然咧就係唔係俾你自己估噶啦，而係 Centrelink 咧去同你做呢個 assessment 嘅。咁第三咧就係當你去到呢個退休年紀咧，咁好多人咧工作一生咧，佢都有呢個 superannuation 嘅，咁啊呢個公積金嗰部分咧，佢都要計你嘅喎。咁呢個計法咧就好得意嘅。咁如果你兩公婆啊同一時間申請呢一個咁嘅 age pension 啊，咁啊而同一時候咧都有 super N 嘅話咧，咁啊兩公婆嘅 super N 咧都要計算晒落去嘅。咁但係另外一個情況咧就係話，假設老公年紀係大啲，先到達呢個退休年齡啊，咁佢啊可以攞到呢個 Super N 啦。咁但係老婆咧就年紀細啲就未到嘅。如果係咁嘅話咧，當然只係老公可以攞到呢個 pension 啦。咁咧就老婆嘅 Super N 咧就唔使慳落去啦，因為佢都未退休。好啦，咁其他仲包括啲咩嘢咧？就係所有財務嘅投資啦、定期啦、人壽保險等等嘅。另外咧就話啲 retirement village 嘅 contribution， 如果係佢俾翻你嘅話咧，你係一樣要計嘅。所有嗰啲商業上嘅資產啦，你嗰啲汽車嘅資產啦，你嗰啲遊船 caravan 嘅金銀珠寶啦，你嗰啲 bitcoin 嗰啲虛擬貨幣啦，仲有咧就話你同你配偶喺海外嘅所有資產。好啦，咁好多人就會諗啊，我可唔可以將啲錢咧散晒俾仔女啊？咁令到咧自己係可以符合到呢個 asset test 咧？咁咧就係政府都識諗呢樣嘢㗎，咁所以政府嘅規範咧就係話，你每一個財政年度啊，你只可以咧係送出1萬嘅啫。咁另外咧就喺任何5個財政年度裏邊咧，你所俾出去嘅錢咧係唔可以多過3萬，多過呢個數目咧，政府都唔理你啊，政府都會照計落你嗰個 asset test 嗰度，甚至乎咧有啲人咧諗蠱惑咧就話將自己啲嘢咧賤賣啊。明明100萬嗰間屋咧就賣俾仔女咧就係40萬咁樣，咁啊政府咧就會跟嗰個 market value 咧就照慳翻咧，你仲有60萬咧係加翻落去你嗰40萬裏邊嘅嚇，咁所以咧啲諗縮數嘅嘢咧就唔好諗啦。咁如果你嘅資產有改變係點咧？咁政府要求你咧喺14日內咧就通知呢個 Centrelink，咁個目的咧就話 Centrelink 咧就會幫你做一個 reassessment。咁咧如果由你變賣資產嗰一日咧，政府發覺佢已經 overpay 咗俾你咧，佢就要你還款嘅。咁如果佢發覺咧佢係 underpay 咗俾你咧，佢就會再俾翻你嘅。咁但係有啲情況咧，就係有啲人可能有好多資產，不過咧啲資產咧就係變唔到飯食嘅啊。例如話好多物業咧就收唔到租，冇人租，咁啊點咧咁啊？咁啊政府係有商量嘅喎嚇。政府咧會根據呢幾點咧去審核你嘅。第一咧就話你嗰個資產咧係咪真係好難咧係賣到出去啦？另外咧就話就算你有資產啊，不過咧你又借唔到錢啊，生活唔到
嚇。咁仲有咧就話你個 asset test 雖然過唔到，咁但係 income test 咧你又過到喎，你根本係冇收入嘅。又或者咧你每2個禮拜嗰個嘅 income 啊，根本係少過呢個 full pension rate 嘅。又或者咧你諗晒所有方法咧，都冇辦法咧去改變到你呢個現狀嘅。咁政府咧就會 case by case 咁去 study。好啦，咁講完呢個資產限制之外，跟住就講呢個收入嘅限制咯喎。咁喺計呢個收入嗰部分咧，如果係 couple 嗰啲咧，係2個一齊計嘅。even 到咧一個人可能做嘢，一個可能唔做嘢。咩意思咧？如果個丈夫已經到達退休嗰個年齡啦，67歲，太太可能後生啲，仲做緊嘢咧，佢哋嗰個資產收入咧係要2個加埋一齊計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一睇實際嘅數字，單身嗰啲咧，如果佢每2個禮拜嘅收入咧，只係212蚊或以下咧，佢就可以攞到 full pension。咁如果超過212蚊咧，佢每多1蚊咧就會減5毫子如此類推。好啦，咁對於 couple 嚟講咧，如果佢哋嘅收入咧係喺372蚊或以下嘅咁佢哋咧可以攞到 full pension。咁如果佢哋嘅總收入2個加埋係多過372蚊嘅話咧，就每多1蚊咧，佢哋就減25%。咁如此類推咧，佢哋嗰個收入上限咧就係去到邊個銀碼咧，佢哋就完全咧係攞唔到呢個 pension 咧，就喺呢個圖表所講啦。由於呢個 asset test 係會計你嘅 age pension 咧，應該可以攞到幾多，而 income test 咧又會幫你計咧，你可以攞到幾多 pension 喎。咁由於兩者計出嚟嘅數係會唔同噶嘛，咁所以咧佢就係以最低嗰個為準。嗱，舉一個例啦，如果個 asset test 咧每2個禮拜咧你只係 qualify 攞400蚊嘅話咧，而 income test 咧就話你每2個禮拜咧係可以攞到500蚊咁價低者得咁即係話咧你每2個禮拜咧佢只係俾400蚊嚟嘅啫。好啦，咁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咁多，咁希望呢啲資訊咧係對大家有幫助。如果大家覺得係有用嘅，歡迎你分享、點讚同 subscribe。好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